小燕姐姐啊，你好啊，嗰個石墨烯仲有嘛？哦，個石墨烯啊，攞個石墨烯過嚟。係啊各間嘅朋友仔有冇人用過呢個石墨烯嘅？講俾我知，好唔好用？好唔好用？好用。好用。嗱呢個朋友仔啊，賣咗俾我媽用啊，佢用咗啊，佢講好好用啊，依家梗係好用啦。使唔使喺呢度攰，嗰度攰，呢度冤，嗰度冤咧？你貼鳩齊佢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幾多錢啊？幾多錢一份啊59.9啊？59蚊9毫子，佢幾多盒啊，6盒。 6盒，10蚊一盒，笑到你死啦！你行去買啊！你好啊，三家姐。喂，我係我嗰日咪話俾你聽，我老公嗰個髖關節咧，黐咗嘅，佢而家暫時嚟講，佢貼咗2日，佢嗰個消炎止痛藥已經唔使食。呢個咧係59蚊90盒啊，一盒就有6貼啊，係咪6貼啊？一盒係6貼，佢裏邊有2小包，每小包裏邊有3貼，總共一盒係有6貼嘅。好好用啊！如果你覺得過敏嘅，你用2塊，你退翻佢啊，因為我唔擔保你會唔會敏係咪？每個人嘅皮膚都唔一樣。好啊，係啊，因為咧我老公咧，佢要食嗰啲消炎止痛藥好傷肝噶，醫生都話盡量食少啲噶。咁如果食少啲嘅就直接要貼啦。佢而家貼咗呢個就係而家你已經有2日唔使食消炎止痛藥啦。香港都可以拍噶，佢有嗰個咩噶嘛，佢有一個集運倉噶嘛，剩翻16份咋。腰痛啊，腰痛你試下咯，你用呢個，你唔好拍佢捱嗰嚿啊，捱嗰嚿唔係拍腰痛噶，你拍呢嚿好啊，剩翻10啊。係腰痛、頸椎痛，跟住同埋咧，我哋啲關節痛、膝關節啊乜嘢嗰啲地方痛嘅，即係你有痛嘅話咧，你可以試下呢個石墨烯嘅。